早又嚟到新嘅嘢啦！今日有咩 do 咧？就係過嚟食早餐啊！早餐嚟講咧，而家6點幾，咁就有避開呢個人潮。點解咧？因為嚟到我比較出名嘅景點啊，就係函館朝市啊。係咁依喺網上面睇過啲介紹話，有幾間係特別出名，咁就去尋找下佢嘅位置啊。溫到喎，但係超級多人。呢條龍咧，唔知要等幾耐，就係為咗呢個嚟。唔知係點操作嘅咧？研究下先。喂，喺度咋嘛？刺身も美味しいけど焼き美味しいですよね。これヤリイカっていう種類ですから。焼きはね、一夜干しみたいな。はいよ、先生。でかい。お兄ちゃんでかいですとね。はいよ。お願いします。はい、席で待ってて。極速體驗完，去競技場啱佢嗰個墨魚嗰個位咧，有個牌寫明咧係有機會會噴墨嘅，墨魚緊張，或者覺得生命垂危嘅時候，好彩呢個最壞嘅情況冇發生。如果唔係，我要山長水遠走翻換山。呢度離我住嗰度都要半個鐘車程，如果中招都幾氣，咁大家就要自行評估呢個風險。咁我就嗌咗一個人氣 No.1 嘅海鮮凍，同埋啱啱嗰個墨魚咧就揀咗做呢個刺身，好似好少食原條嘅墨魚嘅刺身，咁一陣可以試下材料。喂，橙皮黐解過去，完全睇唔出佢係一條墨魚，就事不宜遲啊！試下先，試下咩料先？好甜啊，正！一開始食會比較脆啊，然後擠得耐咧，佢慢慢會變得軟身。係咪嗰啲肌肉纖維係啱啱被湯嘅時候會比較緊繃，所以上到嚟即刻食嘅時候，嗰個口感會更加爽脆。嚟啦嚟啦！超大個！哇！有碗海鮮湯睇落係，哇好熱！從何時起啊？試下湯。鮮海帶、番辣貝、吞拿魚、三文魚啦，又有蟹啊！食嘢先，全部都好新鮮嘅感覺。果然嚟魚市場食係特別唔同。我嘢要投訴，啲飯係熱嘅，係熱到出煙嗰隻熱嘅。唔知係咪因為我掛住講嘢啊，然後焗住咗啲飯入邊啊，食落都偏腍嘅。就係唯一要投訴嘅地方就係呢個。喂，嚟到呢個 Family Mart 啊，嚟試一個想試好耐嘅一個齋啡，好似話係同呢個世界冠軍合作嘅。睇下係咪真係咁爆效先？真係咩？唔算話好特別，不過都叫好飲過一般最求其嗰啲便利店質素嘅。即係如果大家飲過日本便利店嗰啲齋啡，會發現好多都係超級濃啦，嗰啲死苦味。呢個都叫有少少層次，聊勝於無啦。而家就慢慢行過去下一個景點啊，好似係叫金森命題、金森紅磚倉庫，去到再傾。說時遲那時快，到咯。但係啱啱同我想象中差唔遠嘅，係咪因為唔係正門啊呢邊？其實我今日都冇特登上網揾過啲咩攻略。我估呢度係有啲餐廳又有啲賣店咁樣，不過主要都係睇翻佢嗰個歷史痕跡。因為舊時函館呢邊都係北海道呢邊一個比較重要嘅港口城市啦，自然咧有好多外國人嚟過呢邊去發展啊，或者影響住呢邊唔同嘅一啲文化，甚至乎建築咁啦。紅磚倉庫嘅建築群咧就係印證住呢件事啦。繼續邊行可能影下相，或者睇下有冇遇到啲咩有趣嘅嘢再拍俾大家睇。
都有人睇晒。有啲咩鋪咧？就係蜂蜜啦，有賣鞋啊，賣衫㗎啦，有呢個墨汁紮染啊嘅製品、飾物，諸如此類。我應該好反智一樣就係，第一佢唔喺門口度咧加個名俾佢，佢可能好幾個門口先有一塊嗰啲 floor plan 俾你睇咯，即係要你估下咁樣。但係佢特登想你自己入去行下逛下，幫你誤打誤撞會入去買嘢咁樣。20 minutes later， 轉個眼又上咗線啦，買一條鏈啊！咁啱入到去就見到呢條鏈啊，襯晒我今日嘅裝束。佢所有助於嘅功效咧，都正正係我需要咁嘅嘢。肩頸痛啊、疲勞啊、怕凍啊，需要美肌啊、體態調節啊。俾啱啱見到有話亂世前。定期観光遊覧船10万より5万本乗り場までお越しくださいませ。唔得，我覺得自己要遠離呢個金心紅轉倉庫，發現太多嘢買，太多嘢想買，係要離開呢個鬼地方，唔係使晒錢落去。而家就搭咗一架叫 Blue Moon 嘅遊覽船，就喺呢個倉庫對出嘅碼頭，好似話會游1個鐘度，咁就睇下有啲咩景，就影下俾大家睇。集完有1個鐘嘅，我睇8個字到咗。我咪有俾人困咗睡，離遠望到銀國咁樣，其他好似真係冇乜特別。如果唔係好多錢或者好多時間嘅話，其實都冇必要得，就係咁。啊係，唔記得講。而家個賣點就係咩？就係佢下層係有個兒童樂園咁樣咯。即係如果你係有 B 嘅話咧，應該帶過嚟就可以塞住把口。有好多嘢俾玩，千秋都有嘅架船上面。即係可能係唔係 for 我哋啲成年人嚟，或者應該係咁講，呢個似乎係一個親子活動多啲。Coffee 美齡咖啡，啱喺呢個 menu 度見到一個好獵奇嘅嘢，係用北海道哈密瓜整嘅咖喱，咁我就嗌嚟試下，睇下又係日本人嘅魔改定係真係有佢咁樣溝賣嘅道理。來了，試下個凍啡先。話說呢度嘅背對賣，啱啱喺門口見到，聞落都幾苦，對佢。就係典型嘅嗰種燶味嘅咖啡，唯有加些少奶啊！就係嗰種招苦提神嘅味道，可能韓國人好呢味，我就麻麻地。再嚟試下個咖喱，個咖喱都係嘅，好似嗰啲印度嗰啲 butter chicken 咁樣，睇到。哇！聞落有種〜異國風情，試下先。唔知點解隱約聽到個直升機嘅聲音，個咩都係假。試下佢，你又唔可以話佢完全唔夾，而一種用番薯替代咖喱入邊嘅薯仔，然後再多少少果味咁樣咯，係幾趣致啊！個感覺唔可以話佢難食，但係又講唔上好食咁樣，就係咁。食完個辣嘅咖喱，食啲甜嘢啊，加下辣，睇落幾精神喎！呢個陣時。
希望日本人嘅甜品唔會令我失望啦。今次第一落有巨量嘅 cream 啦、餅乾啦、咖啡味雪糕啦，同埋咖啡奶凍咁樣。果然食甜嘢先人快樂，一懟落口嗰個叫咩多巴胺啊，即係飆升。佢塊曲奇係有巧思嘅，佢係咖啡豆形狀，幾搞笑。好，撤退咗啦。為咗企圖幫佢平反下咧，我就揀咗第二款豆啊。呢個剛果民主共和國嘅千炒豆，佢係即場炒添嘅喎，幾開心啊！見住部機喺度兜下兜下咁樣，幾有嗰個參與感。睇下味道如何啊？如果我出條片嘅時候已經試過嘅話，就話翻俾大家知，好飲唔好飲。依家就可能翻一翻酒店啊，擺低啲嘢先。今晚準備上呢個函館山，費事拖咁多嘢上去。An eternity later，我又翻嚟啦，但係咧去呢個函館山睇夜景之前咧，早少時間我就順路啊去睇下呢個函館比較出名嘅斜坡喺園丁呢一區入邊。正如我今朝所講啊，呢邊係北海道舊時幾出名嘅港口城市，就會有好多外國人喺度居留啦。好自然地，佢就會留低咗一啲由異國帶入嚟嘅一啲建築風格咁啦。咁而家就去可能影下相咁啦，散下步咁啊。大家都喺度影斜路啊！咁諗斜路有咩好影？都想尊重人哋攞嚟賣街嘅景點啊！但係咧呢個斜坡咧就真係唔係好理解點解佢咁出名？係咪佢要有翻啲節日裝飾啊、掛下燈啊，或者落下雪咁樣會有啲料到咧？咁睇落係一條斜路啫。就喺啱啱呢個八幡坂行一小段路咧，5分鐘唔睇就過到嚟呢個上函館山山頂展望台嘅纜車站。大家天色都真係渣渣地嘅，同埋落緊雨粉添。希望唔會越落越大啦。Guess what？冇帶遮我又。Good luck to me。勁快咯，5分鐘有冇啊？就上到嚟呢個山頂。咁都係嗰啲啦。如果你想喺纜車上面睇景咧，就上坡嗰陣咧，要行去行車方向嘅車尾。落山嘅話咧，就係逼去車頭，就會欣賞到最好嘅景觀啊！但係咧，唔知大家知唔知我依家咧嚟時又適逢呢個日本黃金週啊，12年休最多，比較難逼啲啦。亦都無謂為咗等個頭位而特登等下一班纜車咁樣，都係要上到嚟呢個展望台個景觀先係最好嘅。夜晚亮咗燈之後會差好遠，咁就拭目以待啦。等緊睇夜景嘅時候，我越諗越唔對路。點解呢個函館山嘅景色越望越覺得似曾相識嘅呢？唔諗又只可，一諗食蘋果。喂，仆你個街長洲嚟嘅，唔可以話好似，只可以話係一模一樣。喺日本都睇出街嘅感覺係犀利嘅。等等下又落起毛毛雨。人群都擠擁起上嚟，幾百人一齊冒雨淋雨睇夜景，都算係另一種浪漫，另一種成就。臨走前就送俾大家，我喺風寒交迫之下，企咗粒幾鐘先睇到嘅函館山景啦。